呢條褲咧有 S、M、L 3個尺寸嘅，我咧係着緊細碼，其實我着中碼都 OK 嘅。咁如果你想貼啲咧，你就揀細碼。佢係一個高腰嘅喇叭褲嚟嘅。咁因為秋冬咧，佢哋都唔會話太低腰，因為驚凍親個肚仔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中意高腰嘅朋友可以入手啦。咁佢個顏色咧係一隻灰藍色調嚟嘅，咁啊，所以佢係輕盈有少少輕微嘅秋日感覺，四季着都冇問題。咁佢嘅洗水好靚啦，咁亦都有呢個 cutting 嘅一個開叉嘅位置，唔會貼住你嘅大髀，屁屁位咧輕輕咁樣喺上面，唔會緊嘅。咁你揀翻啱自己嘅 size 啦，無論高低腰，其實呢個都好好睇。同埋值得留意嘅係咧，佢呢一條褲嘅 length 咧唔會偏長嘅。都真係好啱好咁啊！如果你中意簡約顯到身材好好嘅一個復古型喇叭褲咧，就可以考慮佢。